接住落嚟第五個折子戲就係拉郎配，由粵劇新秀蘇玉橋同埋吳思穎攜手演出，請大家欣賞。哎呀，真係吹到脷胎都腫晒啊！到處被人拉，吹到第八台，張家韻嬌細，我被逼做唔來，難為我個嘴，真啊受罪。滴滴滴，打打打，吹到嚟都起晒台。我好辛苦，我為揾你做媒。啱啦，你唔好講，跟我行先。你唔好行，聽我講先。你唔好講，跟我行先。你有乜嘢咁緊要啊？咁你有乜咁緊要啊？你聽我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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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，冇法啦，平時就慣姿勢啦。好，你有咩講啊？快講上來啊！快講上嚟，咁你聽啊！我有乜咧？咁你都即係時間女。哇！你講完㗎啦？講完㗎啦。係你講得咁快，我點聽到你講乜嘢至得㗎？又係你頭先叫我講快啲嘅，咁我梗係有咁快講咁快㗎啦。係我叫你講快啲，又冇叫你講到咁快㗎嘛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啊好啦好啦，你今次啊同我慢慢講來啊。慢慢講來啊，咁你聽唉，我怕我冇咁長命聽你拉埋落去啦，真係。咁又係你叫我講慢啲，咁我梗係唔有咁慢講咁慢噶啦嘛。唉，我叫你講慢啲，就冇叫你講到咁慢噶嘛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啊，好啦好啦好啦，你同我啊唔快唔慢，清清楚楚咁講一次俾我聽啦。好，咁你聽啊。嗰個黃葉愛拉到了，利用收藏。黃員外拉到李秀才，叫我吹啲打成分，咁好彩啊！就係咁咯。係咁，我今次啊急過你啦。話怎解啊？係你聽啊，張
張教頭曾託我啊，請拿你為媒，替他兒揾女婿，即牙成婚那配。我以為有乜咁緊要喎，財來自有方，唔使咁狼忙。吹完呢一單再吹另一單，先吹到黃言愛呢台先。老婆，唉，你咁唔得㗎。點啊？唉，你唔分輕重，太不該。教頭本是朋友輩，佢有困難煩悶要解開，採逢生來人可愛，最應許配你秀才，你即刻將李玉帶去張家，以免佢焦急等待。我做媒人未許戀銀羅，難為侄女作良媒，你欲被人賣咗去，強成親不可再愛。佢心急嫁女啊，求配難，我好應該替兩朋解在，此番任務難做妥，我話難會。媒我慣做媒，配也難合配，皆因婚嫁日中有幾十台，我四方去，我又四方去，亦難撮合一對爭。你本知沙熟，就要把啲打吹啦。嘿，我不去吹，我孤全信譽嘛，應提裁縫，選勢難稍台啊！我估計你秀才實不愛黃氏女嘅，你實在就不應該把道義拋開，只顧那黃元愛啊！論情理，你要順從我，將李玉拉翻過來。咁樣拉翻轉頭，我嘅名譽仲使愛嘅？今後有誰個仲揾我做媒呀？我失信於張教頭，就夠俾人鬧我懂代，有妻做媒人都難為佢消災啦，話我義氣竟全無，行街都冇人睬啊！切，唔睬又有乜緊要？只怕冇飯開，只要我做媒人，順利都冇妨礙。我做得幾多次，大氣你吹翻幾台。如果媒人做唔成，你嘅生意都要等待呀！撚呢，你一單都未做妥，經已吹咗8台啦，唔好只顧自己，必須顧及貧情在。你唔幫我做妥呢，我嘅心又點放得開呢？以後成親吹啲打，你咪揾我懂代啊！企喺前，你當真報隨？當煎都唔去啊！果然
係啊係啊，過年我都唔去噶啦。佢鬧啊！竟然推託不受舉抬，壯時光難忍耐，必須做好講客來。喂，來。嘿呀！呢賴我唔賴，為何你唔來？呢叫我賴做乜解？喂，你分明攞彩呀！嘿，點都唔賴啊！喂，哎呀，你攞我支笛都有嘅。長東我咪俾翻你咯。攞翻支笛嚟啊！你，哎，我支笛，係啊，你真係喺度啦。我支笛，嗱，俾你啦。攞翻支笛嚟啊！喂，攞翻支笛嚟啦喎！俾㗎啦，俾翻我咯喎。喂，撞鬼啊！絲巾都跌埋。哎呀，你睇下我衰佬，嗰啲吹數都唔理我啊！哎呀！喂，你真係唔跟我去啦嘛？唔跟你去啊！好啊，一聲跟唔跟？一聲啊，梗係唔跟啦！兩聲咧？兩聲啊？係啊，兩聲都唔跟啊？最後一次三聲你跟唔跟啊？仲問咩啊？打風都唔跟啊！你好啊，咁你跟親我去啊點啊？我跟親你去啊？係啊，我就唔姓董。嗱你講嘅你唔後悔啊你？你扯啊！扯咪扯咯！唉，好在又有支笛啫，等我吹埋嗰單，至去揾老婆啊！我滴嘴啦！滴嘴！哎呀！老婆！哎呀！佢越叫越走，激到我目定口呆一路叫佢唔睬，攞咗個笛嘴了之哉。你話個主意若然不變改，教我如何趕下台呢？唉，冇法啦，唯有跟佢去黃員外屋企吹埋嗰單生意，攞翻個笛嘴先再作打算啦。好，我就此走。